主持阿 Jason 今日帶大家去睇一套海逸灣嘅筍盤單位啊！呢個樓下都幾舒服，園林綠化都幾靚嘅哦。呢套單位啊，樓下有綠道，去街市、去菜市場，全部行路都行得到嘅。哦，就5分鐘到10分鐘之間，全部行得到嘅。啊，呢套單位係今日帶大家睇嘅一套筍盤啊！依家帶大家去上邊睇下樓。哦，我哋依家到呢個屋嘅入邊嘅啦。你睇下呢個房嘅話係入門就一個入戶花園啦。啊，大門嘅話三門全部都做埋嘅啦。哦。入翻呢個位置係屬於喪嘅面積啊！依家擺咗個大鞋櫃咯，呢個位置啊，呢個係一個窗，依家都係做埋三門嘅，都係比較 OK 噶。呢個係用燃氣嘅啊，你睇呢個燃氣表係用煤氣嘅，好方便啊，管道燃氣啊，呢個卡充熱卡就拍落去就可以用噶啦，正常係咁樣。啲燃氣嘅話100蚊都可以用幾個月噶啦，正常嚟講都幾平嘅呢邊氣嘅話啊。入嚟呢個廳嘅入邊去睇下呢間屋嘅入邊嘅情況啊。呢個房係78平嘅3房1衛嘅單位啊！你呢個廳同呢個餐廳係連埋一齊嘅。首先我哋先睇下呢個廚房啦。呢個廚房睇下先。呢個廚房都係煮食爐全部都整埋啦，冰箱抽油煙機全部都有嘅。廚房後邊都有個窗啊，我呢邊等係同呢個廳係對流嘅，南北通嘅，等有打開好通風嘅。如果夏天嘅嚟講因為冬天呢個房都唔凍嘅。你睇呢個太陽都曬到呢個露台噶啦。呢個房嘅話，依家係睇園景為主咯，睇園景洗衣機業主全部都配埋啦。遠遠地去望得到少少那海咯。呢個單位睇園林都幾舒服，睇綠化樓層就唔係幾高嘅2樓。喺屋嘅入邊嘅話，再睇下屋入邊嘅情況，我哋再睇下入邊3間房嘅情況。入嚟呢邊睇下呢間3間房嘅情況咯。3間房嘅話，第一間係細房間咯。如果有啲業主做一間書房都 OK 嘅。冷氣都全部裝埋噶啦。依家業主就冇擺乜嘢呢個房再入嚟呢邊對面係一個洗手間咯，對門嘅嘛係剛濕翻嚟嘅洗手間。再啲過嚟洗手間過嚟少少嘅話，呢邊係另外一間房間，係都係睇園林嘅景觀都幾舒服噶。採光都唔係幾暗，呢個都其實都 OK 嘅。2樓再過嚟對面呢間係主臥室咯。主臥室就係呢度入邊噶啦，佢都係下邊嘅飄窗位佢都係送嘅面積嘅嚟噶，幾實用啊！呢個依家放咗係1.5米嘅床，仲擺到呢個梳妝台都係夠位嘅。仲擺咗一間台，就呢啲位全部夠嘅。呢間房依家都幾平嘅，如果26.8萬就可以買得到啦。如果大家有興趣可以睇下呢間2房嘅價錢買3房。